我而家連接翻上次嗰集，因為我啱啱咧一個 shop 係最多就係3分鐘啫嘛，我而家連接翻，我係足錄咗21分鐘嘅，所以我係而家會再連接翻。我一陣間我會出一個影片係冇聲音版，我未介紹。大家好，我係先鋒啊！我會一陣間會出一個21分鐘53秒嘅長影片，然後咧我啱啱咧未同你哋講，我啱啱同我啲朋友講咧，佢哋一陣會上嚟，包括埋我師傅同埋我嘅其中一個徒弟啊。然後咧我而家出去就喺度揾緊人，因為就得翻1分鐘幾咋。然後咧我就係咁跑，跟住我就去咗隊友呢度，因為我有一鋪咧，我個師傅咧匿埋咗喺嗰個橙嘅顏色嗰度，望下附近有冇人啫。然後而家踩上去啲盞燈就跳翻上嚟，呢個好高嘅技術嘅，你哋可以試下。然後咧我就同我師傅佢哋講咧，佢哋上唔上去我而家打緊嗰個箱度呢個幅畫度。然後咧，佢哋跟住一過嚟就跳咗上去咯。Oh my god！超有意思喎呢個位，佢哋一下就跳咗上去㗎，我要跳好多下先可以跳到上去。然後咧呢個就我師傅啦，我師傅就喺度試緊，跟住佢同呢個我徒弟講咧，一下就跳咗上去咯，太簡單數意思。然後我師傅講佢咧，佢個頭咧出咗去佢個牆外面咯，穿咗牆咯。然後咧，我記得我後面咧係都會係喺度揾緊位，可唔可以上去咯？變速龍零贏咗，我而家落去揾緊佢哋個位，但係嗰10幾秒落去揾佢哋，係咯，佢呢條友居然係黑色依嚿嘢咯，居然係黑色依嚿嘢咯。但係我啱啱路過咗，望到啦，啱啱我路過咗，但係望唔到佢喎，係咩意思咧？究竟啱啱嗰個嘢係？究竟係咩意思咧佢？然後咧，我而家就等佢撈翻去大廳啦。然後咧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我撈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喺下面呢度咯。我撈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唔知點解喺度嗰間，我都第一時間諗唔到要重新咯。呢個我其中一個嘅筆，我之後仲有1、2個筆嘅，好似記得。呢個係其中一個筆啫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喺度抽啦。點知咧，我好似記得咧，我哋抽完之後咧，我都仲喺下面啊！喺下面定係翻重咗喺上面咧？好似仲係仲喺下面，我記得好似係仲喺下面，望下先。